呢一刻除咗想送飯，真係諗唔到其他形容詞啊！有種豆腐真係齋睇都覺得好食噶，感覺呢度樣樣嘢都係樸實無華嘅好食。點解咁多黃埔本地人推薦你哋間店嘅？呢個碌河好似嗰啲蜜糖叉燒咁啊！呢度嘅牛河真係可以用欣賞嚟形容啊！上一期影咗大沙地之後呢，評論區好多粉絲同我推薦呢間店，話嚟大沙地係必食嘅一間店啊！包寵粉啊！我哋埋位廣州嘅餐飲有個反差，就係環境越噏汁嘅店，出品越得。點解咁多黃埔本地人推薦你哋間店？因為好多人喺度食，即係啲出品比較 OK。碌河同嗰個番薯排骨邊個推薦啲？碌河咁啊，要嚟碌河。豆腐自己整嘅。豆腐自己整係嘛？嗰個係鐵板豆腐，海鮮豬蛋啊，算你係特色係嘛？呢個係。咁啊，要多個豬蛋，算唔算識點菜啊？我？可以係嘛？都係點到你招牌嘢。可以安排。呢一刻除咗想送飯，真係諗唔到其他形容詞啊！有種豆腐真係齋睇都覺得好食嘅。俾大家睇下呢個煎蛋嘅豬聲，哇！佢哋嘅牛河真係要用欣賞嚟形容。呢種芡汁先係真正嘅老鼠味，感覺呢度樣樣嘢都係樸實無華嘅好食啊！太靚啦！呢個海鮮焗蛋，佢實質呢，佢就係一個呈現半生熟嘅狀態，慢慢用呢個鐵板將佢焗熱啊！試下咯。已經無限接近香港嗰啲滑蛋飯啦，係用牛油煎嗰種滑蛋，佢呢個係介乎於蛋花同嗰個滑蛋之間嗰個口感，但係佢啲熟度啱啱好，而且一啲蛋聲都冇啊！呢個睇落去咧就好樸實，但係真係愛不釋口啊！好想送飯，咁樣食太舒服啦！吸個飯落去，簡直就係海鮮煎蛋焗飯啊！太正！蛋液嗰種滑，加埋佢本身嗰種海鮮嘅脆口彈牙，家庭版碌河啊，龍友赤醬嘅代表之一。佢啲鵝汁好滑，而且嗰啲南乳啊同埋柱油醬好足味，佢鹹得嚟咧帶少少甜味。不過我覺得呢個咧豉油落多咗少少，同埋佢果皮應該都放多咗，嗰啲醬汁有少少苦澀味。我嚟講咧，我喺其他店食過更好嘅，呢間可以嚟呢度唔掂。有種豆腐真係齋睇都覺得好食嘅，呢一款就係其中一款。有俾到驚喜呢個豆腐，佢有一種冰淇淋豆腐加客家豆腐嘅融合版嘅感覺，佢裡面嗰啲蛋香豆味都係特別足嘅，呢種係自己整嘅豆腐先有咁樣嘅口感。入嘴嗰下有啲似嗰啲豆腐串，但係裡面係有蛋液有豆味嘅，特別滿足嗰個口感。而且佢出邊嗰層芡咧，真係覆蓋住成塊豆腐啊，咬到裡面都好入味。唔係講笑，咁送飯嘅豆腐啊，2嚿豆腐啊夠我送晒一碗飯。我發現我近排影嗰啲店咧，佢啲牛河都係好抽得嘅。呢個又係6邊形嘅牛河啊，試下先。觸發晒關鍵詞啊！鑊氣、天橋底、深夜，呢個就係完完全全就係嗰種味道，好夠鑊氣啊！有啲辣嘴嗰啲感覺。呢間店我實質以為佢係食粵菜嘅，但係佢個牛河好得啊，甚至比市區好多咩國強啊嗰啲仲要抽得啊！牛河幾個要素佢都有晒，佢又冇出油，啲粉又有啲燶邊，牛肉就啱啱好，芽菜又冇臭青味。你睇下個牛肉幾靚仔啲紋理。完全屬於嗰啲好難俾到差評佢嗰種牛河，你呢度真係冇必要點呢個牛河啊！總結落嚟咧，呢間店就係菜式普通，環境一般，但係出品超一流嘅店。